阿姐，我個心就好似我戶口咁穿咗個大窿喎。你又點啊？你今次又信咗邊個 KOL 網紅講嘅嘢啊？唔係啊，今次嘅 KOL 係好準噶，好似沈大仙把嘴咁甜噶。你又信呢啲咁嘅嘢？你不如信我係男仔扮女裝啦，好唔好啊？佢真係好準噶喎，佢準一次啲神棍啊，一日睇100個客啊，都俾佢撞中一次啦。你唔通去廟街啊，搵佢幫你投資咩？你明唔明啊？嗰啲 KOL 啊，同你咩關係啊？導師同學生，名真仲唔係頭食羔羊咩？錯，係餐廳經理同水魚嘅關係啊。人哋項目方啊，就係廚房啊，整咗隻屎一樣嘅餸出嚟。KOL 咧就係個經理咯，西裝骨骨，同你講，先生，今日呢味仰望星空幣係我哋嘅招牌菜，好限量噶。你信佢？食咗屙咗，經理有冇事啊？冇啊嘛。人哋廚房有冇事啊？冇啊嘛。有事嘅係邊個啊？係你呢個食客啊。唔好再講口有話語呢隻。仲有啊，佢哋開嘅付費群咧，就係同你講入咗我哋 VIP 課啦，空氣都清新啲。結果入到去都係食咗同一碟屎，仲要收你貴10倍。呢啲就係智商稅啦。咁小姐點先唔再做水魚啊？好簡單啫。你以後咧聽到佢以下呢幾句啊，即刻撳住你個荷包啊，同佢唱歌咯。佢已經屙煙咗咯。信佢一成啊，雙目失明啦。呢張交友圖啊，係美圖秀秀 P 出嚟噶。佢真係屙煙，使鬼開 live 同你講咩？佢晨早啊去咗馬爾代夫度假啦。咁佢話呢啲係我哋最後上車嘅機會呢？翻譯過嚟咧就係個屎就快冧啦，我準備跳車，你快啲嚟睇我個位啦。KOL 話咧買就啱啦，衝就啱啦。點解唔好問啊？因為一問咧你就知佢答唔出啊。呢啲咧就係冇腦式傳銷，同你阿媽話咧細路仔啊唔好問咁多問題啊，一模一樣噶。家人們相信我，我們一起。仆街係咪啊？佢揸跑車啊，你揸共享單車啊，呢啲咪係分別咯。咁我哋以後信邊個啊？信你個腦啊，信你個眼啊。記住我呢3條大道理啦。第一，睇佢做乜啊，唔好聽佢講乜啊。開飯年咧，瀏覽器啊，抄佢個錢包地址，睇下佢係咪啊真實買咗。如果冇啊，口講愛國，身體揮氣美國啊，呢啲咪就係偽君子咯。第二啊，學睇佢嘅廚房啊，佢推薦隻幣啊，你花10分鐘去睇下隻幣嘅官網啊，睇下個團隊咧係咪匿名啊，個白皮書咧係咪得啲公仔啊？如果係，呢啲就係屎啦，唔使猶豫噶。第三，認命咯，你都冇時間又唔想學，認命啦。你唔係食呢行飯噶，就唔好學人啊做職業賭徒啊，老老實實買指數，好過你晚晚睇住個市啊，心驚膽跳啊，最後咧錢又輸咗，頭髮又甩晒。聽你咁講，咁即係冇免費午餐啦，表姐。呢個世界啊，邊有唔免費嘅嘢啊？越係免費咧，越係貴噶。佢同你個本金咧，同埋你嘅智商咧，係成正比噶。所以啊，各位老友記咧，我哋唔係咧叫你真晒咧所有 KOL，係啦，我哋係叫你咧帶眼識人啊。冇錯啊。你做嘅嘢咧係睇下佢壞嚟嘅鋪子咧，睇下裏面咪藏冇失字咯。
大神吹水就抹嘴噶啦，你就荷包穿晒大窿啦。消息亂過馬路，不如自己睇地圖啊！記住啦，寧願啊自信啲啊，都唔好啊信錯人。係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。